好啊，又到我 X 黃部門啦！我今日介紹嘅呢，就係一個 WhatsApp 嘅群組啦。佢個名叫 Battle Spirit 大會啦。佢就係專門呢，就係俾啲玩 BS 嘅朋友啦加入啦，可以喺入面分享自己嘅玩 BS 嘅心得，同埋喺入面放卡，同埋交識咁多嘅 BS 好友啦。間唔中可以約佢嚟出去跳下 Dead 啦，拍下戲啦。如果想加入嘅人呢，你可以喺我嘅評論嗰度留低自己電話號碼。同埋除此之外呢，想收翻我之前嗰啲卡呢，都可以喺評論區度留低自己嘅電話號碼嘅。就係咁啦，拜拜。